Hello，同大仙有緣嘅網友，你哋好。大仙靈籤堂嘅目標係弘揚大仙嘅靈驗，有求必應，警惡除奸。有事要問係免費嘅，絕不收費。想人生順境，事事亨通，就要敬拜大仙啦。嗱，啱啱裝香問下大仙，因為新聞就講啦，無牌水風波，政府就極高層震怒。呢位陳家信嘅銀紙經升漲，就預料可能要收翻。咁嗰位受分委員會嘅譚耀宗就講啦，佢話係押後，冇話唔俾，要了解下咧，同佢有冇即係關係先咁樣。即係如果查到，哇！你呢個咩物流處處長係嘛？哇，有問題嘅，咁呢個銀紙經就梗係唔會頒俾你啦嚇。咁你嗰啲公務員嗰啲福利啊嗰啲都危危乎啦，係咪？咁總之就呢個無牌水風波，政府極高層就震怒啦咁咧。聽完之後，咁梗係又問下大仙啦。因為有啲事情會快脆知道個結果噶嘛，係嘛？唔同有啲問姻緣啲咁，有啲真係原來十幾廿年先至離婚，先至乜嘢問題咁即係要等噶嘛，係嘛？唔係個個都好似阿嬌嗰單咁快14個月噶嘛，係咪？咁呢啲正一到底佢有冇關係，有冇問題咁即係一兩年內一定知係咪？都會快脆知啦，係咪？咁所以頭先我就裝香啦，問下大仙。咁首先用籤筒啦，咁籤筒抽到75籤。呢支籤咧就同阿姜濤問到嗰支下籤係同一支籤啦，係下籤下籤嚟噶。咁聽到下籤都唔慌係好嘢啦咁跟住我突然間心諗咦，我琴日喺啲片度提過啦，用呢個電子靈籤都準喎，而且我覺得比抽籤筒仲更加準啲喎。咁所以我又問下呢個電子靈籤啦。咁真係唔到你唔信啦，竟然又抽到43籤，同樣係下籤，同樣係下籤嚟嘅。咁真係佢到底會唔會有關係有關聯會唔會非常有問題？咁睇籤就肯定係有啦，肯定係麻煩啦因為籤筒又係下籤，電子靈籤又係下籤，咁下籤真係非常之唔老禮啦點講都係啦。咁咧真係佢呢個阿頭真係唔知咩原因咩情況啦竟然即係都應該呢個程序要查清楚啦，要 check 清楚啦。貿然咁其中一支籤咧講到咧，佢話適宜咧係守舊咁佢突然間點解買咗啲冇牌水嘅咧？應該就係唔守舊啦，係咪？因為你以前譬如訂開係啦，好似名牌咁訂開啲名牌嗰啲噶嘛，係咪？穩穩陣陣，譬如話屈臣氏咁樣大間咁樣咁訂開，哎呀想平喎，唔好訂屈臣氏啦。訂下大陸水啦，或者都咁平平靚正啦。哎呀，點知就瀨嘢啦。咁所以都唔好話支籤講得唔啱喎。總之佢就叫佢宜守舊嘅宜守舊即係唔好貿然轉新嘢啦。咁佢呢個冇牌水就係因為肯定係轉新嘢啦，係咪？要平啦，係咪？希望性價比高啦，平靚正啦，咁幫政府慳錢啦，係咪？點知你就正嚟想慳錢，點知而家仲仲衰咗添。咁真係佢係阿頭責無旁貸啦佢指意啲下屬幫手唔通佢去查咩，係咪？咁啲下屬又真係
正係行衰運啦嚇，連累埋個頭啊嚇，咁呢個頭又係行衰運啦，下籤籤筒又係下籤，電子靈籤又係下籤，唉，咁估計佢咧，呢單嘢都凶多吉少噶啦。